你睇到下邊咧有比利時館啦，有呢、個拉脫維亞館啦，有呢、個有阿爾及利亞啦，仲有土耳其啦，呢邊咧就有班加迪什，即係呢個館啦。咁有好多館咧係分佈晒喺呢個範圍當中。圓形嗰個應該係唔知佢係應該係咩啦，唔記得，應該行過先知。有好多睇到紅紅色圓形嗰啲啊，唔係個個館都係一定要用 booking 預約嘅。呢啲 walk in 咧，啲細間嘅館咧係幾數個中美洲國家連成一體，俾個寫字樓吸個印啊，咁又一個展館啦。我哋覺得好奇，香港點解唔去參加呢？人哋嗰啲小到好似牙買加咁嘅國家呢，都去參加，你香港一啲都唔參加，咁又話啲國際城市咁樣講遮天獨地冇意思嘅，係咪？人哋日本由2020年韓國舉辦世界盃到奧運，到今年係舉辦呢個世博。點解人哋可以有咁多錢呢？就因為人哋國家呢冇咁貪腐，唔係好似我哋祖國咁樣一個領導人攞幾萬億錢走，跟住呢就邊度賺到都唔夠佢哋貪埋咯。咁點可以有啲咁大活動呢？大型活動就可以同世界國家交流，影響自己嘅國力，影響對世界人對佢嘅認知，呢度幾唔好呢？係咪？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咯。